去旺角啊，大東冒險樂園再加2間細嘅夾公仔鋪，究竟係咪一下就成功呢？大家一齊去睇下啦！如果中意飲飲食食去玩嘅，記得訂閱我頻道，而家開始睇啦！睇界呢個外圈嘅頭先爭啲想放棄，好彩堅持啫。屋企又多一個公仔散紙包啦。喺大東嗰度見到有筍位啊，2個都有啊。咁我就叫咗個姐姐幫我轉咗我想要嘅灰色同藍色，就開始夾啦。其實呢，我都預咗去遠身嘅啦，但係真係冇諗過咁遠身啦。真係好彩係揀咗依個位呢，係靠碌落嚟咯，諗住點知真係諗都冇諗過。其實講真嗰句，我冇好仔細睇，我一直仲以為係佢條魚尾卡住咗，點知試咗一次，再試多一次，覺得奇奇怪怪，就望清楚。咁如果攝牌咁點計？好啊，唔該。激死我！睇錯咗呢塊牌係佢啊！如果唔係我晨早問咗啦。激死我！因為睇中咗呢，呢2隻都係比較滿身啦，同埋有條斜路啦，咁感覺上應該可以碌落去。但係因為真係爭啲，又掃唔到，但係又推唔到，真係有少少難。因為係為咗同事個仔夾嘅，希望會成功啦。佢一隻，阿媽一隻。同事個仔有着落啦，媽媽都有着落，可以一人一個啊！親子魚掛飾，經過嗰陣時見到依3筒糖啊，忍唔住見到好似即跌啊，5蚊即刻試一試啦。當然啊係冇失望啦，最後一次就已經跌咗3條啊，執到呢隻死雞啊，真係好正！我個同事又會有着落，可以有糖食啊！但係試一試下夾後邊，之後就去 Top 嗰間冒險樂園啦。見到一個青蛙公仔好得意，好想試。哇！不過呢個真係好難夾，頂唔頂到爪咯？哎呀，頂爪啊！哎呀，頂爪添。有一次，我其實覺得係夾身係 OK 嘅，但係佢圓形咧，好似好難夾。係咯，佢就係咁彈。唉，最後2次啊，冇晒錢啊，要增值啊！你快啲中咗就俾我增值啦！你中咗我帶你去增值。得我就帶你去增值啊！帶你去增值啊！哎呀，真係有啲唔憤氣咁就。呢個位有冇太過啊？咁再翻嚟少少，再翻嚟少少，7秒。再右翻啲，試下呢度。因為佢會卡到佢個頭嗰度，有。依個都差唔多試咗10次啊，放棄啊，真係頂唔順啊！
係夾唔到喎，即係睇你彈唔彈得起。頭先呢嗰個哇一下即得喎，咁又梗係興奮啦，好想即刻再整多隻公仔啦。唉，點知之後再試多幾次，都係有少少失望而回啊！最後試咗我諗5、6次左右啦，都唔得，我哋就最後放棄閃人啊，去返門口影返張相就算啦。都好啊，最後有2個，呢個，哇，都好大隻呢個。今日喺大東同埋冒險樂園嘅戰利品啊，都 OK 啊。之後我哋再去咗街鋪夾啊，粉紅色或者藍色咯。哇，好慢哇，好慢喎！但佢唔知有幾秒啊！哦啊！誒？啊！2、1，哎呀！佢好快啊，得個4秒鐘，黐線啊！我就想哎呀，呢隻好得意啊！呢隻魚魚啊，係啊，呢隻好得意啊！諗都冇諗過，無端端去找換店嗰度夾 figure， 真係從來冇諗過，竟然係龍珠，勁搞笑咯！細佬諗住夾盒，連呢盒嘢係咩都未知，又話要去夾。係咪差唔多咧？哇！我仲衰啊！原來可以直落喎，係咪啊？度啊！我見你頭先咩嘛？我哋夾喺邊啲，等佢可以放出佢個窿度嘛。果然係要夠噔噔，好重啊！因為佢，你睇下，得啦。魔性比達啊！真係諗都冇諗過，無端白事有嚿咁嘅嘢。哇！我以為佢係透明盒，然後之後我以為佢好矮嘅，原來佢都唔矮咯都。係咪咩嚟㗎呢個？走咗唔理佢，打佢！打佢！因為嘅公仔全部都係自費㗎，記得支持我哋 like 我哋 follow 我哋同留個言，唔該晒大家。